Hello，大家好，我係小黃兔。今日想同大家講下點樣去辨別一個人心口是否一致，即係言行是否一致呢？咁啊，我舉一個例啦。我識得有個人我哋當初咧就一齊去悉尼大學度讀書嘅，跟住畢業咗之後咧，我同佢咧就相繼留咗喺澳洲。咁佢咧就係一個即係我識到佢10幾年啦。其實我係好清楚知道佢係一個非常之上進，而且係好中意賺錢嘅一個女仔嚟嘅。佢同我講咧，佢喺悉尼大學嗰2年咧，佢冇俾過一餐飯錢，亦即係佢2年入邊食飯嘅錢佢都唔使俾。點解咧？佢就話佢同佢另外一個朋友，亦都係女仔嚟嘅，咁就互相約追佢哋嘅男仔，然後輪流咁樣叫請佢哋食飯嗰個男嘅埋單，即係唔同嘅男喎。即係譬如今日我帶 A 男，A 男埋單，然後第二日你帶B 男埋單。我覺得真係好犀利。即係你先唔好話用道德去衡量佢啦，我覺得係真係好犀利。佢個頭腦真係好聰明。喺我哋呢啲普通人仲喺度喺餐廳喺咖啡店喺便利店喺度抬嘢擔嘢喺度辛辛苦苦賺錢嗰時咧，人哋已經係即係諗到話係咁樣嘅方式嚟慳錢又好啦，改善生活又好啦。咁呢個我覺得即係你就唔好話用道德嚟衡量佢，但係我覺得真係好勁。咁冇所謂，佢係一個好中意錢，亦都好能夠搞錢嘅人。咁佢喺畢業咗之後咧，佢係一個非常之善於利用他人資源嘅人。喺讀悉尼大學嗰時咧，佢唔係最聰明嗰個或者最叻嗰個，但係佢識得同最叻嘅人同一組同一個 group。咁佢無論做功課又好 presentation 又好group assignment 好，佢係可以用好少嘅力去獲得最大嘅成果。咁畢業咗之後，佢亦都一樣。咁我係從事咗我而家呢個行業，咁佢就通過同我講，佢都進入咗我呢個行業。佢係從我身上係獲取咗啲即係對佢有利嘅信息，而呢個信息係避免去走好多彎路嘅。咁亦都之後佢係一個好有能力嘅人，佢亦都各種跳槽升遷咁佢業餘之餘咧，仲自己搞咗個補習社啦，幫中國學生或者係 ABC 嘅學生嚟補習。補習最開始咧佢係動用佢老公係澳洲人嚟嘅。咁佢老公好有愛心，好耐心，英文又好好啦。咁佢就嗌佢老公嚟補習。慢慢就做大之後，佢就請咗幾個其他老師咁樣。咁呢個當然就為佢即係增加咗好多收入啦。咁佢通過呢個收入咧，就自己又買屋啦，又買地啦，咁起屋咁通過呢個買賣房屋賺咗好多錢。佢業餘仲做好多其他各種各樣嘅嘢嘅。咁冇問題，佢係一個好有能力施展能力嘅人，我亦都好佩服佢。但係佢個問題係咧，佢一路瘋狂賺錢，但係又一路同其他人講話，我唔中意錢，我想財務自由，我想盡早退休。我好中意動物，我想乜都唔要去經營一個 farm 去同動物做朋友，同海豚玩，即係各種各樣嘅呢啲嘢。但係你係睇佢風格完全唔係話中意大自然嘅人。佢係中意着公主裙戴帽好驚曬亦都會去做醫美微整容即係單眼皮割雙眼皮整下面可以花幾千蚊去做一次 facial
咁嘅人，你諗下佢會唔會話鍾意摸啲泥啊？鍾意同啲動物洗身洗屎，鍾意去刨地咧？我就覺得唔係咁可能啦，即係風格唔一樣。我從來冇見過用手去掂過啲邋遢嘢，而且咧佢係一路賺錢咧，一路就呻窮，就話啊自己冇現金，啲錢都搭晒喺嗰個啲屋度啊，哎呀好攰啊點啊，即係總之好多嘢係抱怨嘅，一路賺錢一路抱怨窮，然後一路話過住好似公主嘅生活，但係又話自己鍾意大自然，我就覺得好矛盾咯。即係我覺得一係你就坦白即係坦然就話，我就係鍾意錢，我就係鍾意賺錢，我並且係好能夠賺錢啊，好張揚，冇問題，我覺得好好。或者你係真係鍾意大自然啊，鍾意唔要錢，你可以放棄呢啲嘢啊，你過好普通嘅生活，唔同人講都可以。但係言行出現咗不一致嗰時咧，我就好下意識去會迴避呢啲人。點解咧？因為你同呢啲人交往咧，你唔知佢邊句係真，邊句係假。而你覺得你通過你常識覺得有啲好似即係講唔出嗰種不協調，但係你又唔好話咁樣嚟當面同人講，係咪先？所以你會覺得好唔自在，好唔自然嘅。而且咧就我係好唔鍾意話成日接受太多人嘅負能量，即係我覺得即係你咁有錢，甚至係你都為咗賺錢啊，為咗維持你自己生活，唔要細路仔咁樣冇問題，但係你唔好到處同人訴話你冇錢啊，你驚老公你驚唔生仔，老公日後走咗啊，呢啲等等嘅嗰種負能量，我覺得係好 toxic 啊！咁後尾我實在頂唔順，我就同佢講就話你唔好再打電話嚟同我講話你老豆點樣令你翳氣啊？你老公點樣你點樣窮啊？你點樣想財務自由啊？唔想唔做嘢啊？你過咩生活啊？作為朋友我都支持你，但係即係你就唔好再講埋晒啲咁嘅嘢啦。咁啊之後咧。佢就唔同我講啦，但係佢依然會同佢其他朋友講，我哋嘅共同朋友都會即係都會喺度講話點解會講啲咁嘅嘢。所以即係我個認為咧，喺呢個世界度咧，你做咩人都冇問題，即係做一個好人，做一個壞人，你追求名利又好，追求色又好。你唔要咩都好，你過清心寡欲嘅生活又好，其實呢啲真係個人嘅選擇，其他人係不可非議，你亦都可以開開心心、坦蕩蕩咁過你要過嘅生活，但係千祈唔好心口不一，因為呢啲俾人感覺係好唔好嘅。唔知大家點樣睇呢？今日講到咁係咁啦，拜拜。